各位好，今日由我世紀21羽田地產 David 為大家介紹一個鄰近太和港鐵站一個樓盤。呢個樓盤係位於大埔嘅翠怡花園。咁我而家睇呢個單位實用面積係實用294尺，係一個放售嘅單位嚟嘅。好，咁我而家入咗屋啦。咁我哋先睇下入屋右手邊有個廚房。咁啊，廚房都好闊落同大嘅，因為都預留位可以擺到個洗衣機。咁呢度仲可以擺個雪櫃，因為雪櫃擺到廚房咧就唔需要話擺出廳，因為有啲廚房比較細咧，咁個雪櫃要擺出去廳嗰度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望埋個廳啦。廳咧側邊呢度可以擺電視機或者梳化嘅。咁廳個景觀咧，主要都係望到東南方向嘅，望到啲樹景啊、街景，景觀都尚算開揚，同對面座數都有一段嘅距離。好，咁我哋可以望埋洗手間浴室啦。咁浴室方面咧，都相當之闊落大嘅，咁啊同埋做咗個企缸，原先浴缸嚟嘅，做咗一個企缸。跟住我哋再望埋房間啦。好，房間方面咧都可以預留位擺張床同埋個衣櫃嘅，空間感都闊落。窗嘅景觀咧，都係望返去對面太和村個景觀。好，我哋再望埋隔離間房啦。隔離間房咧，業主有個衣櫃，景觀都係望返去對面屋村景嘅。好，今日介紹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絡我哋世紀21羽田地產。多謝。